其實我一啲實力都冇，我係偶像派嘅。早輪勁多人用 AI 去 gen 呢個宮崎駿畫風嘅圖片，我見到啲圖嘅相似度大為震撼，咁所以我就 share 落 Facebook 度，然後感嘆一句：呢鋪真係要失業啦！跟住伯母見到，好緊張咁打電話嚟問我：哎呀，後生流流冇嘢做，咁之後點算啊？咁我答佢啦：啊媽子，你定啲喎。我講緊要失業嗰個又唔係我早就失咗啦。我講緊嗰位呢，就叫老公，咁佢人呢，就今年都84歲噶啦。咁計落你都係後生女喎，咁你後生流流又冇嘢做，你之後又打算點做呢？所以成個 AI 宮崎駿呢件事情，俾咗我兩個好大嘅感悟。第一，喺呢個科技發展一日千里嘅年代，千祈唔好 at 你老母嘅 Facebook。第二，都係喺呢個科技發展一日千里嘅年代，透過 AI 呢啲科技，隨時可以令我哋呢啲普通人即刻變成同宮崎駿呢啲大師同一個水平。嗱， AI 令我失業， AI 又令宮崎駿都失業，咁今鋪我仲唔同宮崎駿平起平坐？咁但係又冇理由話 AI 嘅發明係為咗令大家失業撲街噶。喂，我明明早幾日先見到有人用 AI 嚟答網上啲面試問題嘅，咁計落 AI 唔單止冇令我失業，仲幫我揾工添。係啊，你面試用 AI， 不過問題係人哋公司篩選都用 AI 呢，咁咪即係基本上係 AI 評另外一個 AI 面試 AI。喂，咁計落成個過程，你係中介嚟嘅啫，你充其量都係負責拋頭露面，用嚟掛圖靈測試咁啫。咁係咪又有一種機械人帶機械狗落街散步，又或者係假洋具搞飛機杯嘅 Future Punk 既視感呢？所以 AI 翻譯做人工智能，我覺得啲字係多咗啊，叫智能咪算咯，因為到最後大家必定失業。仲邊處嚟人工啊？咁 AI 到底係幫就業定係幫失業啊？我好迷惑，所以為此我做咗好多 research， 足足打咗成行字問 AI 對人類有咩意義？佢答我：使人類從單調勞動中解放出來，專注更具創造力或人民價值的工作。係喎。以前我都以為 AI 係將來幫我洗衫煮飯拖地，然後等我可以專心咁做動畫。但係而家 AI 出嚟啊，走咗去做動畫，咁咪即係要我專心去洗衫煮飯拖地？哦，唔怪得咁多科學家話 AI 將來會奴役人類啦。嗱，AI 就話佢嘅發明呢，係俾人類可以向勞動 say no 啊，換言之就可以俾我哋人類hea少少，休息多啲，放假多啲咁啦。咁但係之前台灣又有個政客又話啦，你啲人呢就是放假太多，小心將來被 AI 取締。咁啊即係叫我哋放少啲假啦吓。咦，咪住先，咁係咪即係叫我喺放多啲假嘅時候就要放少啲假？哇，呢個 logic 你問 AI 估計佢會輕機添。所以我認為AI 對人類最大嘅意義唔係消除勞動，而係消除腦監。你平時有啲咩幾無聊弱智尷尬嘅想法或問題？你即管同 AI 講啊。如果用此無直法之後，係咪有永久電發效果啊？佢唔單止唔會笑鳩你，仲會出埋效果圖俾你睇，加埋溫馨提示用邊隻護髮素。又或者喺人類社交場合中，當討論緊例如美國高關稅背後嘅動機呢啲咁深嘅話題時，你突然之間問，其實一晚屙5次夜尿算唔算神虧呢？係會可能被認為極度腦監嘅。咁但係 AI 面前就完全冇呢啲問題啦，因為 AI 係完全唔會 care 你前文不搭後語或者繁文縟節社交禮儀噶。係啊，你點 AI 做嘢係唔使下下後面加翻句唔該噶。雖然而家有好多人抱怨 AI 有時俾啲答案係199啊，但係講真啊，
我真係唔係好在乎 AI 係咪正確咁回覆我淨係在乎佢會即刻回覆我。喂，唔係你而家試試 text 你個 Honey 問佢今晚想飲咩湯啊？嗱，佢2-3個鐘頭先覆翻嚟一句，屌都唔係一句添，係一隻 K， 屌你答咗我噶啦！啊，你如果屌你 Honey 佢仲會屌翻你啊？忙啊嘛，唔使湊客啊！忙得過 AI？ 每秒招呼1000幾百人啊！我問 AI 一個湯字咋，佢即刻同我 list 晒12道湯味出嚟啊！就算佢真係繁忙，起碼都要覆翻句感謝你的耐心啊！你睇下 AI 咁體貼、咁溫柔、咁理解、咁包容，所以而家係衍生咗一種 AI 嘅數碼分身出嚟。只要你俾足夠嘅資料數據啊，你嘅女神同男神啊，完全可以喺網上複製出嚟，啲語言、思想、性格、聲音一模一樣都不特止啊！關鍵係你嗌佢做乜都得啊嘛！係啊，即使 AI 係咁勁，人類第一件事都唔係用佢嚟咩消滅癌症啊嗰啲嘢，而係用嚟做電子飛機杯。咁我決定，所以從今日開始，以後邊個女神夠膽唔俾面我啊，千祈唔好俾我揾到你 IG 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就攞晒你相翻屋企複製一個分身，然後就罰你講1萬次。真正嘅男人一晚一定要屙夠5次夜尿。傻啦！我點會咁做呢？我都唔屙夜尿嘅。咁就算我真係要整，係都整我老婆紅姐嘅網絡數碼分身啦。即係咩啊？叫網紅定係分紅啊？係咪因為平時紅姐又唔多聽我講嘢，咁我咪講俾分紅聽咯？咁呢個算唔算網戀啊？咁紅姐又屌鳩我啦！屋企咁大個老婆等喺度，你竟然包二奶？哦，咁又唔係咁講喎，紅姐，嗰個分紅都係你嚟噶嘛？技術上嚟講，我冇出軌喎。嗱，而且退一萬步講，萬一我哋又嗌霎啊，要嗌交咁呢，我就翻去對住部電腦係咁打字就得啦。咁起碼唔會嘈親個仔瞓覺啊嘛。咁既有出軌嘅新鮮，又有婚姻嘅保鮮，呢啲咪叫真愛咯。又係我白賴啊！係啊，因為真係失業嘅問題呢，所以嚟緊應該係會出多啲片嘅。咁繼續留意啦。喂，仲有啊，各位課咗金嘅賴粉們啊，呢度有條係會員專屬嘅 extra credit。咁因為太賤格同太仆街唔敢公開，咁唯有用嚟 cap 水啦。下次再見。